大家好，歡迎收睇天目一家。今集嘅節目裏面，我想同大家分享一種非常之有心思又有驚喜嘅食譜，就係烤魷魚釀西蘭花啦。咁我哋一齊睇下到底點做先。介紹下材料先。材料方面呢，我哋會有呢一個嘅新鮮魷魚，有2大隻嘅，盡量買大隻少少啦，越大越好啊。另外仲有西蘭花1個啦，蒜頭1個。麵粉呢，我哋要1/4碗仔就夠啦。另外仲有呢一個嘅黑胡椒，少少嘅芝士粉、橄欖油，材料就係咁多啦。呢一個嘅魷魚呢，我哋先買咗返嚟洗乾淨之後呢，我哋有啲嘢呢係需要清理嘅，特別呢就係呢一個魷魚呢，其實佢裏面呢係會有一條嘅軟骨㗎，嗱就係呢條啦。咁我哋一定要呢嚟到將佢清理咗先。清咗條軟骨之後呢，裏面仲有啲麥囊啊嗰啲呢，內臟啊嗰啲全部清咗佢啦，盡量呢係洗晒啲麥啦。咁另外一隻亦都係啦，盡量將嗰個嘅軟骨清咗佢，麥囊啊好多嗰啲呢係內臟啊全部清咗，洗乾淨呢就係咁啦，擺低備用先啦。跟住呢，我哋將呢隻魷魚呢係揾嗰個嘅廚房紙印乾晒所有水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喺呢度呢稍稍咁樣嚟到去切幾刀啦，將佢嗰個魷魚鬚呢嚟到去切開佢。咁其實呢，喺裏面呢仲有一個墨魚嘴，墨魚嘴入邊呢會有一個比較硬嘅地方嘅。咁我哋先將佢切咗出嚟先，一陣間先處理。而其餘呢啲嘅魷魚鬚呢啲位置呢，我哋就全部可以將佢呢嚟到去切碎晒佢啦。嗱，咁呢一個嘅墨魚嘴嘅位置呢，我哋就要嚟到呢將佢搣開，將裏面呢有一個好硬嘅嘢呢，就係嗰個嘴嘅位置呢，就將佢呢係掹咗出嚟。嗱，呢個一定要做嘅，如果唔係呢，你冇掹到嘅話呢，一陣呢就會食埋嗰啲咁硬嘅位呢，就會啃親噶啦。咁掹咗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將個墨魚嘴呢都嚟到去切開佢啦。咁其他部分亦都係啦，全部將佢呢剁碎佢。咁另外一隻都係啦，全部將佢呢係切開、切碎晒佢，墨魚嘴又掹開。嗱，剁碎晒之後就係咁啦。咁可以擺低備用啦。另外呢，嗰一個嘅西蘭花呢，嗰個嘅莖嗰個位置呢，我哋係唔用嘅，我哋就淨係要呢嗰啲嘅西蘭花嘅頭嗰個位置嘅啫，全部將佢剪晒出嚟啦。咁另外嗰個嘅蒜頭亦都係啦，我哋將呢嗰啲嘅皮呢全部搣晒佢先。咁所有嘅蒜頭呢，我哋都全部用把刀呢嚟到可以將佢係拍一拍佢啦，將所有嘅皮呢全部搣晒。咁呢度呢，我哋唔需要剁噶，因為呢，我哋一陣間呢係需要將所有嘅蒜頭啦同埋西蘭花呢，都係用嗰個攪拌機呢全部將佢嚟到攪碎。咁我哋先呢將佢擺埋一邊先啦。好啦，咁喺呢度呢，我哋就要嚟預備一個嘅食物處理器或者叫做攪拌機啦，將嗰啲嘅蒜頭呢全部擺晒落去，用呢個攪拌機全部將佢呢去攪碎晒佢。攪碎晒之後呢，我哋就揾隻碗呢將佢盛起備用啦。咁除咗呢一個嘅蒜頭之外呢，呢啲嘅西蘭花亦都係啦，我哋亦都係將佢呢擺晒落去呢一個攪拌機度，用攪拌機將佢全部呢去攪碎晒佢。咁呢一步呢，我諗大家都係最好用翻攪拌機啦。咁如果你係想做西餐嘅話呢，其實攪拌機我哋都係經常會用到嘅。咁呢啲嘅工具呢，都係唔慳得噶啦。咁攪碎晒之後呢，我哋就可以將個西蘭花碎呢嚟到揾個大碗嚟到盛起備用啦。咁呢，我哋就可以將嗰啲嘅已經係攪碎咗嘅蒜蓉呢嚟到去擺入去呢啲西蘭花度。我哋呢嚟到將佢哋全部呢
去揾個匙羹仔呢，將佢嚟到撈勻佢。咁當然啦，頭先切碎咗嗰啲嘅魷魚鬚呢，亦都係擺埋落去啦。我哋可以將佢呢，係用呢一個嘅匙羹呢嚟到將佢全部撈勻晒佢先。咁呢度呢，就盡量將佢撈勻少少啦，因為呢，我哋係要嚟到去做嗰個呢，係釀入去個魷魚筒嘅餡料嘅。咁呢度呢，我哋用呢一啲嘅黑胡椒嚟到去幫佢調味啦，扭少少落去，扭完之後呢，又係揾個匙羹呢嚟到將佢全部撈勻晒啦。然後呢，呢一啲嘅麵粉呢，我哋就可以嚟到去分2次左右呢，嚟到去逐少咁樣呢，嚟到去加入去嗰一個嘅西蘭花入邊。咁又係將佢呢落咗之後，就將佢撈勻啦。其實我哋想加啲麵粉落去呢，係嚟到去增加嗰個西蘭花嘅黏結度啊。咁等佢釀入去嘅嗰個魷魚筒入邊嘅時候呢，就唔會咁散收啦。咁記住啦，我哋分段落啊，唔好一次過落晒，分2至3次咁樣嚟到落晒落去，然後呢，就可以用個匙羹呢將佢全部撈勻晒啦。跟住呢，我哋就可以呢落多少少嘅芝士粉落去，幫佢調一調味。咁呢個份量呢都好隨意嘅，咁啊睇你中唔中意食呢一個嘅芝士味啦。如果你中意嘅話呢，可以盡量落多少少芝士粉都係可以嘅。落完之後又係揾一個嘅匙羹咧嚟到將佢撈勻啦，跟住我哋可以加翻少少嘅橄欖油落去。橄欖油咧真係少少就夠噶啦，唔使太多。又係將佢撈勻晒先啦，跟住最後咧我哋可以扭翻少少嘅岩鹽或者海鹽落去，幫佢調一調味嘅啫。咁我哋咧用個匙羹將佢全部撈勻咗之後咧，咁呢個餡料咧就叫做做好咗啦。做好咗個餡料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佢哋咧全部釀晒入去咧嗰2隻嘅魷魚筒入邊。咁呢度咧盡量要嚟到去塞得咧係飽滿少少啦。因為咧，當你釀好咗呢一個嘅魷魚筒咧，攞咗入去佢呢個焗爐度焗嘅時候咧，嗰個魷魚咧係會收縮嘅。咁如果你呢度咧釀得唔夠飽滿嘅話咧，當佢一收縮嘅時候咧，好多嘅餡料咧就會全部爆晒出嚟，咁你裏面咧就基本上係冇嘢食噶啦。所以盡可能將佢釀得係比較飽滿少少啦。咁啊，預嗰啲餡料咧係當魷魚收縮嘅時候咧，當佢爆咗出嚟之後咧，你仍然都有足夠嘅餡料咧，係喺個魷魚筒入邊嘅。釀晒入去之後咧，記住咧，去到最尾咧喺個筒口嘅位置咧，我哋可以揾2支嘅牙籤啦，咁啊打交叉形咁樣咧嚟到將佢穿起佢。其實係幫個魷魚筒咧收一收口嘅。雖然我哋都知道咧，當焗嘅時候咧，嗰啲嘅餡料都會被咧係壓咗出嚟嘅。咁但係咧，你收一收口咧，就可以盡量減少嗰啲嘅西蘭花咧，唔好壓得咁多出嚟啦。咁將嗰啲嘅西蘭花咧，盡量塞翻入去嗰個魷魚筒入邊啦。嗱，釀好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準備一個嘅焗盤，下邊蘸張牛油紙，然後將嗰2隻嘅魷魚筒咧就放上去，咁啊準備攞去焗啦。焗之前咧，我哋就首先咧要嚟到去預熱嗰個焗爐200度，大概預熱10分鐘左右啦。預熱咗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嗰2隻魷魚咧就擺落去焗啦，上下火200度，然後我哋大概焗佢30分鐘左右。嗱，30分鐘之後咧，嗰2隻魷魚就焗熟咗啦。嗱，你睇下，真係好多咧，係因為個魷魚收縮咧，嗰啲餡料會係爆咗出嚟嘅。咁啊唔緊要嘅，我哋係預咗有咁嘅情況出現嘅。準備一隻靚嘅碟啦，
咁咧就將嗰兩隻焗熟咗嘅釀魷魚咧，就將佢擺喺隻碟上面啦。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其中一隻咧，就揾一把有鋸齒嘅刀咧，嚟到去將佢切開。嗱，記住切呢啲咧，你要揾啲有鋸齒嘅刀咧，佢先會比較容易啲切，而且咧係由個尾嗰度開始切起，咁就令到嗰啲西蘭花咧就唔會爆咗出嚟啦。咁切嘅時候咧，你未切完之前咧，嗰兩支牙籤都唔好掹啊！切晒之後就可以將嗰兩支牙籤咧嚟到去掹走咗佢啦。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嗰隻切好咗嘅魷魚咧嚟到去將佢擺靚佢啦。另外嗰隻咧，我就咁成隻上㗎，掹咗兩支牙籤就可以啦。盡量將佢擺靚佢啦，令到嗰個嘅擺盤咧係比較美觀一啲啦。臨食之前咧，我哋再有啲裝飾㗎，喺個表面上面扭翻多少少嘅黑椒粒上去咧做裝飾，亦都係幫佢表面調一調味啦。另外，我哋仲可以再用呢個芝士粉灑上個面度，一來做裝飾，二來咧幫嗰個魷魚筒嘅表面咧嚟到去做一啲嘅調味㗎。如果你中意食呢一個嘅芝士味嘅話咧，你不妨可以落多少少芝士粉都係可以嘅。嗱，你睇下落咗芝士粉同埋呢一個嘅黑椒之後咧，嗰個賣相咧係靚咗好多㗎。就係咁樣啦，烤魷魚釀西蘭花。功夫咧係多翻少少嘅，但係咧其實都唔算難做嘅，而且咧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有心思嘅西餐食譜嚟㗎，大家不妨咧喺屋企自己試下跟住我嘅步驟嚟到做啦。你睇下，賣相係非常之靚，同埋食落去嘅時候咧係好香蒜蓉味，亦都好香芝士味㗎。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好味嘅菜式嚟嘅。大家不妨試下做下。咁今集我哋嘅分享呢就嚟到呢一度啦。大家如果中意我哋呢啲煮食影片嘅話呢，記得訂閱我哋呢個 YouTube Channel， 撳埋隔籬個鐘仔，多啲俾like，多啲幫我哋 share 出去。有問題可以留言，我會盡快回覆㗎。下集見，拜拜。